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mon， 咁歡迎大家咧同我一齊體驗 Qantas 澳洲航空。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我係雲南一程 Lemon。咁今日咧，我由香港咧就飛去 Brisbane， 但係咧我會經過馬尼拉轉機嘅。雖然咧我今日行程咧主要都係澳航為主嘅，咁但係咧香港有 Qantas Lounge， 但係我今日就唔係好想去，我比較掛住咧國泰啲燒腩仔，咁所以而家行過去 The Pier。咁我知咧，今日咧都會有好多人咧有個疑問，就係我點解明明我香港去 Brisbane 係有直航機，點解唔係搭直航機，而係要去馬尼拉轉機咧？咁其實咧就因為咧最近真係飛得太多，有啲窮，咁咧就用咗呢個 Asian Miles 換。咁咧就用 Asian Miles 換咧，你問我抵唔抵咧？嗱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嘅。咁啊，因為咧，其實佢可能來回機票啦，都係5000零蚊，但係咁稅咧就大概已經1000零接近2000蚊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話真係抵唔抵咧？唔算抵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係去 Brisbane， 然之後咧最後 Melbourne 翻香港嘅，咁所以咧就整體去睇翻晒成個時間之後咧，最適合就係呢個時間啦。咁因為咧我係啱好咁就咁啊，因為啱啱放工啦，咁然之後就即刻趕過嚟機場啦。咁因為呢班咧就係夜晚9點55起飛啦，咁就去到馬尼拉大約係凌晨嘅12點鐘左右啦。咁就其實咧就正常啦，咁就應該搏2個鐘咧，咁就可以咧上機，咁啊瞓完之後咧，第二朝12點咧就到 Brisbane 㗎啦。咁但係咧又 delay 啦，咁啊今次唔係國泰 delay 喎，最衰係咩啊？係 QF delay 啊！哇，要喺馬尼拉咧要4點零咧先起飛，差唔多2點鐘咧先到 Brisbane， 哇，痛苦！我寧願咧喺香港 delay 嘅，起碼個 lounge 舒服啲，仲可以瞓覺啊嘛。咁啊唔講咁多，把握時間食咗香港啲嘢先，因為咧喺馬尼拉嘅 lounge 度咧確實啲嘢食就真係麻麻地嘅。咁我會咧專門再做一集咧話俾大家聽咧馬尼拉嘅 lounge 係點嘅。咁啊，唔講咁多，食住嘢先。咁我食緊嘢嘅時候咧，啱啱遇到一個非常之嚴重嘅一個 delay 啊！咁啊，我俾大家望下，睇唔睇到啊？咁簡單啲嚟講咧，我而家嘅 schedule 咧就係喺8月23號嘅8點零鐘啦。咁跟住就要飛到馬尼拉啦，飛到馬尼拉就會係8月24號嘅凌晨12點，然後咧。我要等 around 我唔知幾多個鐘啊，計唔到啊，19個鐘啦。咁就喺24號嘅7點9，夜晚嘅7點9 1945去到Brisbane 就已經係朝早嘅5點鐘，係8月25號。即係我前後諗住係凌晨機，然之後去到晏晝嘅一班機啦。咁而家硬邦邦咁冇咗成日半，咁啊又要喺馬尼拉度過夜，唉，冇得唔出境噶嘛，咁啊唯有係準備好啲行裝啦，一陣間咁，然之後就再出境咁樣啦，咁啊點都要瞓翻晚噶啦，咁啊所以買旅遊保真係好緊要，起碼我呢一刻我知道。大概我係拎到幾多錢？好啦，點 delay 都好呢，個行程呢都係要繼續嘅。咁啊，即刻登上呢個去馬尼拉嘅航班先。上到機飲酒定驚，個零鐘之後呢，就要接受呢個中途 delay 嘅行程啦。一落到機呢，就有馬尼拉當地嘅國泰地勤呢，就帶我出境。咁出到境去到 Qantas 嘅 counter 之後呢，就安排呢個專車啦，咁啊送到我哋去酒店嘅。咁而今次安排嘅呢個酒店呢，就係沙佛嘅一個酒店，咁佢就係機場附近嘅啫，行過去大概10分鐘到，咁但係呢，佢都會有專車接送嘅，成個過程就等咗半個鐘左右，我覺得呢個速度呢，其實已經係想像唔到呢咁快嘅。咁喺臨走之前呢，同大家嚟一個 room tour 先。咁首先呢度有個衣櫃啦，咁佢有啲睡衣喺度嘅。呢個係尋日嗰隻魚啊，咁呢個係尋日嗰條魚啦。然後咧，呢度有一個廳，咁呢度出邊咧都有個景嘅。
呢度有張工作台啦，呢度就有個吧台，咁啊都有咖啡機啊，咁亦都有啲咖啡喺度嘅。入到嚟之後咧，就有間房，入邊有部電視啦，同埋一張雙人床。咁打開咧，呢度出邊咧就可以望到機場嘅。咁喺個睡房咧，都會直接有道門咧去到廁所嘅。咁然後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呢個就係個巴薩。好啦，咁個 room tour 就嚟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成間房咧就俾大家睇晒啦。咁啊，依家就睇下個 room service 啦。咁我就嗌咗個魚啦，同埋嗌咗支新力。咁就啱啱好900幾披索啦。咁大概就都接近40蚊澳紙嘅，但係都好似爭少少咁樣咯。咁啊，旅行都係預咗要食嘅，點都要食嘅。咁就食完咧，咁就真係要瞓啦。咁瞓完之後咧，咁啊聽日帶大家去睇翻呢個澳航嘅體驗。好，拜。咁除咗 room service 之外咧，咁佢仲會有早餐啦，同埋咧有個晏晝嘅。咁我本身係唔知有晏晝嘅，咁佢打電話上嚟啊，你係咪 Qantas 嘅乘客啊咁樣？咁然後就叫我落嚟，咁啊包一餐晏晝，咁就其實都係自助餐嚟嘅。咁早餐咧其實冇乜嘢係啱我食啦嚇，即係我覺得麻麻地嘅。咁啊得啲煙肉啊咁樣，蛋都係佢會有即場煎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好似個色水就麻麻地。咁晏晝呢個咧就可能啱我食啲啦，因為有少少辣，但係又唔係話好辣咁樣，咁就唔錯係啦。咁就基本上成日咧都好似唔使使費咁樣。咁如果一陣間咧嗰架車包嘅話咧，咁就正啦。咁啊，成日咧都係唔使使費，咁啊仲用得少喎喺香港。咁最後真係有架旅遊巴咧去車晒我哋呢班 Qantas 嘅乘客咧，咁就去機場。咁呢架旅遊巴咧非常之豪華，嗰張凳挨後嘅幅度咧仲正過啲廉航。咁同我之前咧馬尼拉搭嗰個大巴咧，哇真係差好遠。咁如果大家想知係點咧，咁之後咧會有個社速快閃遊咧剪好之後咧就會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唔講咁多，係時候入機場先。咁喺馬尼拉機場你要入個客運大樓咧，你需要 show 一啲登機證啊，或者一啲嘅證明啦，咁你先可以入到去嘅。好啦，終於攞到個 boarding pass 啦！咁佢係俾咗呢個23K 我，係一個窗口位，亦都係 extra leg room 嘅。咁唔知係咪佢覺得我唔識英文啊？咁所以咧佢就冇俾個emergency exit 我啊。咁咧佢呢一個 lounge 佢預設俾你嘅就係呢個 passage。咁就呢一個 lounge 嘅，咁就既然佢都俾到我啦，咁啊梗係去望下先啦，之後先至去翻我哋個屋企國泰嗰度望啊。咁我哋就入咗去先。一出境轉右，然後跟住 airline lounge 嘅指示，揾到架 lift 上多一層，咁成層咧都係啲 lounge 嚟嘅。轉右就係新航同埋國泰嘅 lounge 啊。咁我哋一陣間去嗰個 lounge 咧就喺左手邊嘅，直行到尾就會見到我哋嘅目的地 PAX Lounge。一入到嚟就可以一眼望晒成個 lounge，咁成個感覺就係東南亞常見室內嗰種好陰沉啊，啲燈又開唔夠嘅感覺。咁啲裝修啊同埋啲凳又比較簡陋啦，咁而冷氣都唔係好夠，都真係有啲熱。喺我面前有個凍飲櫃，但係咧同呢度嘅冷氣一樣，完全咧係唔凍嘅。另外隔離就有啲熱食啦，咁今日咧就係粥嚟嘅，再過隔離咧就有啲麵包。咁當然唔少得咧有啲熱食嘅。咁呢個長通粉咧已經係成個 lounge 唯一擺得入口嘅嘢，同埋有呢個非常之奇怪嘅燒賣啊，同我哋香港人認知嘅燒賣咧，哇真係有啲距離啊！咁一般普通嘅酒類啊、咖啡機啊，咁同埋有個啤酒機喺度，不過啤酒機咧係用唔到嘅。咁喺個箱入邊咧都係啲早餐類嘅物體，咁但係咧全部都係麵包類嘅，就唔係好啱我啦。
咁頭先個 lounge 咧咁唔好去啦，咁當然梗係要翻屋企啦。咁翻屋企咧就嚟到呢個國泰喺馬尼拉嘅 lounge。咁呢度 view 咧就好多啦，咁可以睇到窗邊啊，咁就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飛機啦。咁成個空間咧都大好多嘅。咁頭先嗰個就有啲渣啦，都好厚道啦，覺得。咁點解要翻嚟呢個屋企呢？咁最主要呢，就係因為呢度呢啲燈呢，咁就攤喺度舒服啲，因為真係呢一陣間就凌晨機，都唔知瞓唔瞓得着。咁所以呢，就過嚟飲翻啲靚酒，咁啊瞓翻個靚覺，咁然之後呢，就準備上機啦。咁唯一美中不足嘅地方呢，就係國泰呢喺呢個馬尼拉嘅 lounge 度呢，係冇沖涼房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咁就國泰咁啊翻香港，馬尼拉翻香港咁梗係唔使沖涼房啦。咁但係呢，譬如 One World 其他唔同嘅 flight 呢，咁就需要啦。咁但係就冇提供，咁所以可能呢，就係點解其他唔同航空公司啦，咁佢 default 咁就會係其他嘅 lounge。好，唔講咁多，準備上機。Hello，咁啊啱入咗閘啦。咁正常嘅 boarding time 咧都係大概起飛之前嗰半個鐘啦，或者7個字啦。咁但係今日咧係55分鐘，咁就唔知係咪因為想早啲起飛啊，咁想早啲齊人啊，咁我都唔知啊。係啊，咁有啲早啊，係啦，因為馬尼拉就以我記憶咧，就應該唔會滑行咁耐嘅，咁就起碼唔會好似喺香港咁樣要去三跑咁耐啦。咁而 Qantas 咧，佢喺呢度咧就係行一個 priority 嘅一個 group 嘅形式咧，咁就去登機嘅。咁不過咧 priority one 啦，同埋 priority two 咧，咁其實你有一啲 diamond 啊高啊，或者係 One World 同級嘅嘢咧，咁其實都係可以喺呢個 priority group 嗰度嘅。咁係上機之前講多少少啦。咁咧我自己咧都幾唔中意呢種咧封閉式嘅閘口嘅，即係。好啦，我入咗嚟啦，咁我已經俾晒 boarding pass 啊，咁然後咧係咯，我出唔到去，冇得出去，即係我冇得喺出邊可能飲住酒啊，或者係出去買完嘢，見到你 boarding 啦，咁我就入去啦咁樣。咁好似而家佢話00分啦，咁就 boarding 啦，咁去到呢家20分啊，喐都冇喐過。咁我priority都唔係低啊，係咪先？咁正常我一定會知噶嘛，即係如果 boarding 啊，咁乜都冇，差咯呢件事。咁即係希望咧，唔同嘅機場啊，都即係盡量都唔好咁樣做啦。係啊，即係都幾影響乘客嘅觀感啊！即係我而家好似困咗喺個小監獄嗰度，我隔住塊玻璃望住出邊，我自己又出唔到去咁樣。咁我尋日計過咧，原來我爭1個鐘咧，我就可以喺個 insurance 嗰度咧，咁就攞多250蚊嘅，咁就睇下會唔會 delay 多1個鐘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震驚啊！呢個消息，因為啱啱咧一聽到咧，佢話再 delay 9點鐘起飛，咁然之後個 boarding time 咧係8點半，咁咧而家7點半鐘，咁所以咧。咁啊都唔使諗啦，因為咧就食嘢啊、飲嘢啊、去廁所乜都好，咁梗係翻 lounge 係咪？出邊咧即係個環境麻麻地，頭先都講啦，好似牢籠咁樣搞唔掂，去翻個 lounge 先，再睇下佢點樣啦。咁就一路都開定嘅 apps 啊，咁啊聽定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可能都 miss 咗班機嘅。咁但係就hea 多1個鐘先啦。哇！真係出師不利啊！會唔會去唔到澳洲啊？好啦，咁其實我一入嚟嗰時咧，咁個 staff 咧都有同我講咧，咁今日咧係收8點嘅，咁所以咧就啱啱冇8點，最後半個鐘去邊咧？梗係用埋個 priority pass 咧，就去其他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去邊咧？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啦。Hello， 咁嚟到呢一個 A lounge，咁就喺嗰個 lounge area 咧，一出 lift 轉左邊咧就係 A lounge，咁就喺頭先澳航嗰個 passage 嗰個 lounge 隔離啦。咁一入到嚟呢個 lounge 咧，我淨係覺得一樣嘢好熱好焗，咁唔知佢係咪冇開冷氣定點樣啦，慳錢定係點樣，咁就差嘅，對我嚟講啦。咁然之後嘢食都冇乜選擇啦，即係見到都真係唔係太開胃，我寧願食飛機餐。
幾 worse 啊？你話熱同焗唔緊要啊，咁你雪櫃入邊個啤酒應該都係凍噶嘛？唔好意思，暖嘅。哇！真係搞唔掂，我寧願呢飲完呢罐之後呢，就落去樓下嗰個監獄嗰度坐喺度仲好，一陣間落去睇下波唔波定到啦。Finally， 我哋終於都可以咧上機啦！哇，真係感動啊！呢一下真係認真。咁就睇下個位點樣先。Hello， 咁而家23K 個位置啦，咁就因為呢個係一個 extra leg room 啦，咁前面咧會有一個BB 位，咁所以我隔離坐咗個 BB， 咁唔緊要，我發揮我社工嘅精神，咁就去包容呢位小朋友8個鐘，it's okay，it's okay。好想瞓覺，好想瞓覺。就算我唔係社工，都唔使驚我 BB， 因為我有 Campus Audio 嘅 Melomedia A18， 就算隔離有 BB 都冇有怕。高效抗噪功能將機艙噪音化整為零，細小個體積無論搭 Econ 定係 Business 一樣咁方便。A18 多裝置切換功能更加係辦公嘅好幫手。無論係長途機定係好似我今次長時間 delay，A18 21小時超長續航，即使你嘅旅程中斷，但係音樂依然唔會中斷。Melomedia A18 係我飛行體驗最佳選擇。戴翻好個耳機之後呢，就可以靜靜地介紹個位啦。個位前面呢就冇 mon 嘅，淨係得啲雜誌架。咁首先就係雙 safety card，今次我乘搭嘅就係 A330嘅28。A333 就搭得多啦，咁但係332呢真係第一次搭。佢哋之間嘅分別呢，就係 A332 呢個機身呢就會比較短啲，同埋個航程呢就會比較長啲嘅。咁另外仲有一個你永遠都唔會用到嘅廚餘回收袋，同埋呢就有本雜誌仔。咁因為呢個 BB 位呢，起飛降落呢都唔可以拎個 mon 出嚟，所以雜誌呢都真係幾緊要。咁由於都算係長途機啦，咁所以會有個枕頭仔同埋毛氈供應嘅。咁而個毛氈呢，咁啊略嫌係有少少薄嘅。而座位中間嘅 armrest 咧有個極具年代感嘅遙控，而再上邊咧就有粒掣嘅，撳完佢之後咧就可以拎個 IFE 出嚟嘅。好啦，座位個部分咧就嚟到呢度先，咁等空姐做完個逃生示範之後咧，飛機 push back 準備起飛。安全帶燈號熄滅之後呢，空姐第一件事就係將前面嘅 BB 位打開，略嫌有少少壓迫感啦，係可以接受嘅。然後空姐就每人派一支水先，咁啊等佢派完水之後呢，咁就開始準備派飯啦。咁就非常之有外國特色啦，係一個薯仔雞嘅，咁然之後仲有西蘭花啦。咁呢個呢，應該係一個麵包啊，咁呢個係一個布丁，再加埋呢個我唔係好知咩牌子嘅啤酒。好，試下呢個餐具嘅咩料先，都感覺得好似食緊雞胸肉，好味嗰啲。
好鞋，好健康，非常健康。好彩咧，包嘢入邊咧都仲有鹽啦，同埋 pepper，睇下會唔會一擺落呢個雞度咧會好食啲，一定甜到爆。我唔計佢嗰啲糖漿啦，係佢本身嗰嚿嘢咧，嗰個布丁咧，個布甸啊，已經係甜到爆，哇！好辛苦，醒晒個人即刻。好啦，咁食完之後咧，咁就飲埋罐嘢啦。我估我應該會飲多杯嘅，咁啊再休息一陣啦。咁就睇下下一餐會係有啲乜嘢食嘅。未眼瞓又有咩做？梗係揾啲戲睇下啦。咁呢個 IFE 系統呢個樣啊雖然好老舊，咁但係呢入邊嘅系統呢，我覺得都尚算可以接受嘅，即係起碼佢有中英文俾你揀啦嚇。咁但係個 mon 就比較細啦，同埋個轉向角度呢就真係好有限，咁純粹真係勉強俾你睇到嘅啫。咁可以見到佢觸感呢唔係特別強勁，就算你撳到呢都要等佢 loading。咁入邊嘅戲種就唔係話好新，咁但係都有少量嘅中文嘅戲咧俾大家揀嘅。咁入邊啲戲種咧我就唔係特別有興趣，咁所以咧就揀咗套科幻嘅經典《2001太空漫遊》。咁我貪佢節奏夠慢啊，咁啊睇到眼瞓咧，咁啊瞓一瞓起身咧就可以食早餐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連戲都揀唔到嘅話呢，咁啊唔緊要，因為 Qantas 咧，就算你坐 Econ 都好呢，都有得免費上網嘅。咁啊，打開你個 WiFi 睇完佢30秒廣告之後呢，就可以直接上到網嘅。咁啊，網速一般般啦，咁啊 WhatsApp 啊朋友呢都可以接受嘅。咁食完嘢啱打開個 mon 啦，咁開咗個 map 啦，終於都開到個 map 啦。咁而家就喺大竹市嘅上空，仲未離開菲律賓嘅。咁大概仲有5個零6個鐘嘅行程啦，咁就可以見到啦，有排都未去到 Brisbane， 咁係時候咧就播套戲先，播到眼瞓咧就瞓覺啦。各位早晨，咁啊嚟到旅程最後個部分啦，我哋講下個早餐先。咁首先呢，就有呢一個 muffin， 其實我已經唔記得咗咩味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有個 strawberry 嘅 yogurt， 咁然後再加多咗杯奶茶，簡簡單單嘅一份早餐。咁就係呢個準備降落嘅時間呢，咁就講少少成個旅程嘅感受啦。咁雖然呢3番4次嘅 delay 呢，其實呢真係都幾令人氣餒。咁但係起碼呢中間呢個酒店啦，咁成個酒店係非常之豪華嘅。咁而且呢佢係包晒我3餐啦，同埋一啲專車接送。咁基本上我係唔使使錢嘅。咁而且我仲有旅遊保嘅現金賠償。咁所以呢我都覺得呢，即係呢一日呢係幾賺嘅。咁唯一蝕咗呢，就真係成個旅程延後咗啦。咁我喺澳洲就少咗一日。咁然後好彩呢，咁就去咗一個 extra leg room 位啦。咁因為如果坐 X 位呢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呢，好冇安全感啊，因為前面冇啲嘢頂住咁樣。咁呢個 BB 位呢，咁啊確實係有好處嘅。咁啊唯一唔好處隔離有 BB 啦。咁但係托賴真係好好 ，BB 好乖，冇乜點喊。咁媽媽都好盡力咁樣安撫佢，咁起碼喺呢個 econ 咁嘅位呢，咁都瞓咗2-3個鐘都算係咁噶啦。咁雖然 delay 呢真係好唔好彩，咁但係呢多謝 Qantas 咧俾咗呢個體驗我。好啦，話咁快就降落啦，咁喺條片完咗之前呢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呢架 Qantas 嘅 A330-28。咁今日 Qantas 呢個體驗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頻道。我係 Lemon， 下次再見，拜拜。